阿 Sa 呢日出席活動嘅時候，就透露公司揾咗個超級靚仔嘅法國男 model 同佢一齊拍 MV 噃。話有冇你男朋友陳偉霆咁靚先？阿 Sa 呢就話唔回應噃，係咪唔想佢咁得戚啊？佢就話呢啲嘢大家有眼睇啦。嗱，只不過呢現場都有一個靚仔就係宋承憲啊。喂，阿 Sa 會唔會及到兩眼先？哦，歐巴，歐巴，啱唔啱啊？韓國男仔，韓國呢類型，韓國男士，即係型男呢啲型男得唔得？我中意李敏浩，我又中意阿 Top， 阿 Top， 即係嗰啲就及啊，咩啊？呢啲就會及下啦，冇嘢嘅，及下啫嘛。而阿 Sa 咧更加話佢之前咧曾經考慮過自己嘅偶像阿 Top 添啊！我都掙扎咗好耐，究竟去唔去揾阿 Top 影相？因為咁自己做呢一行有陣時都會，即係都會知道咁嗰個麻煩噶嘛，即係又唔係好想打攪到佢咧。咁佢又食緊飯 ，enjoy 緊嗰個 event， 咁跟住同阿嘉欣 BB 啊、徐子珊嗰啲一齊坐，咁佢哋又知我好中意阿 Top， 跟住佢哋係咁話去啦，我哋陪你啦，去啦。咁跟住擾攘咗好耐，後尾又見到我助手咧，又已經影咗啦，我助手特登激我啊！佢喺出邊去廁所啊，見到啊，跟住特登影完激我，跟住我好啦，咁我去啦，咁樣咯。即係有影到嘅最尾影咗，但係好尷尬同埋係好害羞咯嗰一下。